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Grab 卡油花樽。咁今日呢個影片呢，係主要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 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啊。我就係牛花莊啦，我係可以幫你或呢個朋友申請註冊成為西馬地區 Grab 司機嘅牛花 driver 嚇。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01082584同我 WhatsApp 聯絡嚇。咁事情係咁嘅嚇，有一位我哋 YouTube 嘅觀眾，咁佢就 send 咗一個 WhatsApp 俾我，佢就講：Hello John，請問你有冇一個 video 係講點樣買呢個 e-hailing daily insurance 嘅？佢講因為而家嘅年費好貴，即係 annual e-hailing 啊。Generally 嘅 e-hailing 咧年費就高達1000蚊加，跟住所以咧佢想知道有冇呢個 daily insurance 可以用，計翻嚟咧講 daily 一定會貴過 yearly，咁佢冇辦法啦，就唔可以一次過攞咁多錢出嚟，因為老實講 e-hailing annual 真係好貴啊而家。佢講 so 就叫我幫手，我係好多日咗噶啦，成個星期四。我而家先得閒啊，所以我就喺度做一個 video。咁你如果有朋友都有相關嘅問題啊，將我要用呢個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可唔可以啊？OK，咁我呢度就做一個講解啦。OK，咁你哋可以睇到呢個畫面啦。咁呢個係一個 Grab 嘅官方網站嚟噶，我 highlight 呢度俾你睇，你哋可以暫停嘅畫面嚟睇下 grab.com/my/grab-benefits/insurance Dakafu-Sosiap-Protection/Grab Daily E-hailing Insurance/Policy Choice。OK，呢一個咧，你哋喺Grab 嘅官方網站嗰度嘅，咁入到嚟呢個就係嗰個畫面，咁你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其實 Enjoy peace of mind when you drive with Grab 24-hour protection ensure while you are online and driving with Grab。OK，所以好多人唔知道 Grab 係有呢個 Grab 嘅daily insurance 嘅，因為可能佢哋申請嘅時候咧，就係直頭買呢個Grab 嘅，唔係 Grab 係買 annual 嘅 e-hailing，所以佢哋好多人唔知道噶。不過我就再橫掂都係啦，直頭做呢個 video 講解晒所有關於 Grab 呢個 daily insurance 俾大家知道啦。OK， 呢度你睇 keyword 啊，我哋睇 keyword 24小時 protection 啊，呢一個 daily 係每日計嘅，所以咧佢嘅用法咧，陣間下邊佢有一個圖會講解噶嚇。呢度佢大概講一講 what is in it for you， 即係有乜嘢啊？呢一個24小時嘅 daily 嘅 insurance，only pay when you come online。你 online 佢先至扣你嘅錢，佢係一日一日計嘅。價錢咧就係我俾大家睇，大概5蚊到7蚊啊，7.9半啊，即係5扣幾到7扣幾一日。So 佢就講啦 ，active coverage for 24 hours without the need for annual e-hailing insurance。所以如果你冇買呢個一年嘅 annual e-hailing，好似頭先我位朋友咁，你冇買咧，你係可以用 Grab 嘅 daily e-hailing insurance 嘅話，但係第二個 point 佢就講啦嚇，但係 diverse selection of panel insurers。佢係有 panel 嘅 insurance 㗎，即係保險公司唔係間間都有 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嘅。好多人申請嘅時候都會同我講：阿 John 聽講可以用 daily 嘅喎，我而家保險我唔可以買 annual 啊，我直頭用 daily。我講得，但係要睇你嘅保險公司得唔得？因為點解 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唔係 Grab 嘅保險嚟嘅，係你保險公司嘅保險嚟嘅，只係 Grab 幫你買嘅啫。所以如果你嘅保險公司係冇 daily 嘅咧，你都係唔可以用 daily 嘅。例如好似 Kunia 啊、M Insurance 啊，同埋呢一個Liberty 3間同一間公司嘅，佢哋得 annual 嘅啫，冇 daily 嘅。所以如果你係用呢3間公司，你一定要加 annual 你先可以申請 Grab， 或者你要做 Grab。如果唔係咧，你係你要買你一定要加 annual。如果唔係，你係買唔到 daily 噶。或者第二啲保險公司，例如 AIG 啊、AIA 啊、大東方啊，佢哋啲保險公司咧係冇 daily 冇 annual 嘅。所以你又係用呢啲公司嘅話，你連Grab 都申請唔到嘅，係做唔到嘅，所以一定要換保險公司㗎。所以呢度大家要搞清楚。OK，so 呢度有寫啦 ，various insurance partners available to provide flexible and affordable e-hailing insurance for our driver partners。佢話有唔同嘅保險公司會提供唔同嘅價錢俾你哋，更加有彈性咁去買呢個每日嘅保險啦嚇。所以價錢咧，陣間我會同大家 share， 大概係5扣幾到7扣幾嘅。OK，第3個 point 就係 simple and fast application， 好簡單嘅啫，你申請都好容易。Opt in directly from the Grab driver apps only when you decide to come online。OK，so 你好簡單嘅啫。你如果係申請或者係你啱啱換咗renew個保險，你買保險嘅時候，你唔需要加人咯，你就係嗰間公司可以有呢個 daily insurance 嘅話，你 upload 咗個保單，你揀 policy 嗰度，你揀 Grab daily insurance 就得噶啦。OK，how do I get Grab daily insurance 啊？OK，你有講啦嚇 ，opt in 啊，所以你
OK，佢就話如果你好似新司機你開嘅時候咧，佢會同你講嘅，佢會同你講你要俾嗰個consent，俾 Grab 嗰度扣你錢嚟買個daily 嘅。So 跟住你就俾個 consent 佢咯。第二 part 就係呢一 part 啦。第三就係你俾嘅價錢咧，就係佢係每一次扣你錢係24小時嘅。你一撳 online 啊，佢就扣你錢噶啦，即使你冇做工嗰日。所以你要 make sure 你係有做工你先撳 online 啊，而且佢係計24小時嘅。比如咁講，而家嘅時間係早上5:38，係而家係早上5:38。咁而家你 online 咧，佢係會補到你聽日嘅5:37，所以係24小時嘅。咁咧嘅錢咧，你睇24小時入邊佢已經扣咗你一次錢嘛？呢24小時入邊你 online offline 幾多次都好，佢都唔會再扣你錢噶啦，因為佢扣一次嘅啫。OK。So 呢度就係咁，跟住佢講 daily deduction occur first from the driver cash wallet，so 佢會喺你嘅 cash wallet 嗰度扣錢噶。如果你嘅 cash wallet 嘅餘額啊，即係唔夠嘅，佢咧就會喺你嘅 credit wallet 嗰度扣啊。所以你 cash wallet 冇錢都好，你 make sure 你 credit wallet 有錢。OK，driver partners who have purchased an annual e-hailing insurance policy need to not purchase this coverage。如果你已經買咗 annual 啊，咁你就唔好走去手多 opt in 就去買呢個 daily 啦，而買佢你俾2輪錢。你俾咗 annual 保險公司，你又再俾多次Grab 去買呢個 daily 嘅 insurance 啊。所以咧 ，please check your insurer if you would like to purchase annually. Click here for the e-hailing insurance. OK，so 如果你要買1年嘅咧，你就直頭買1年就搞掂噶啦。所以你update document 嗰陣時候，你就係揀你係用 annual e-hailing 嘅。如果你係冇買呢個 annual e-hailing 咧，你間公司係有 Grab 嘅 daily insurance。OK，咁你就直頭買嗰個 comprehensive 1號保，跟住你update document 嘅時候，你揀個 policy type 係 daily 就得噶啦。OK， 呢度係講 example of deduction for Grab 啦嚇，所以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噶啦，24小時嘅。OK， 然之後跟住呢度 pricing claim details。OK，so 呢度 coverage 其實係唔同嘅公司佢哋嘅 e-hailing 係有 cover 唔同嘅嘢噶嚇。So 你睇一睇呢一度啦，跟住。You will only be able to file claim if you get into accident while you are completing a Grab ride or actively available on Grab. To file a claim, you need to contact your insurers. OK，so 呢一個記得啦嚇，你哋要 claim 嘅時候，最好就係要 contact 你嘅保險啊，即係之前好似我撞車咁，有 claim call 保險，要 claim 保險係快啲㗎。OK， 跟住呢度有講due to decent checks。OK，so 呢一個價錢，因為2024年3月1號開始又測試個稅係 SSD 係6至8%，6到8%，所以佢哋都會調整佢哋嗰個 e-hailing 嗰個每日嘅價錢嘅。OK，呢度就係嗰個價錢啦嚇。So 佢有2個 policy 睇你個 budget啊，你睇下佢哋嘅仔細嘅嘢都係保，有啲保唔同嘅嘢㗎，有啲保你呢個 Zurich 係7.5，但係佢保你50千嘅呢個PA 即係意外保險。So 有啲Allianz睇佢都係收你7.5，但係佢保10千嘅啫，所以你要睇清楚啦嚇。跟住呢個係7扣8扣嘅，如果係5扣6扣咧，平嘅咧你可以揀AXA 或 Affin 或者 MPI， 即係 Generally 嚇，佢5扣半日嘅啫。跟住Tokio Marine discontinue 我冇咗咯，9月舊年就冇咗咯，5扣9日冇咗。跟住 MSIG 都冇咗咯，所以唔使睇。OK， 我哋睇翻7扣8扣噶啦，7扣8扣多數有噶啦，因為貴啊嘛。OK， 你睇下呢一個7扣 Chubb， 跟住 Ethica 又係7蚊 ，Zurich 7扣半 ，Allianz 7扣半。OK，so 如果你講最平嘅都係 Generally 啦，5扣半一日。OK，so 最近呢，呢個 Generally 佢都 discontinue 咗佢嘅 annual，so 佢講 suspend 啫，即係暫停，所以可能佢會開翻，但係一定會起價啦，我覺得。所以而家攞佢 daily 係最着數噶啦，5扣半冇人夠佢抵噶啦，其他2個都冇咗。So 你要平嘅就攞MPI 啦，直頭去 Generally 買佢嘅1號保，跟住乜都唔使做，你就 submit 嘅時候你講你要做呢個 annual e-hailing 就得噶啦。OK，comparison，OK， 你可以睇一睇啦個 PA 佢保啲乜嘢呢度下邊有得參考下。OK， 跟住呢邊得大家可以睇一睇。OK， 繼續。OK， 呢一個係 questions。OK， 其實頭先我都解釋咗噶啦，呢啲全部後度喺惡邊頭先講咗啦。So 記住係睇你個保險公司㗎。好似頭先呢度有寫呢間同呢間 MSIG 同 Tokio Marine 已經冇咗啦，除非你係舊嘅保單啦，即係
好似 M.M. 細豬，如果你係舊年1號 August 之前嘅保單，你可能仲可以買到 daily。跟住 document 都一樣，9月1號之前嘅舊年，如果新嘅 renew 嘅 after 呢個日子就冇咗啦。呢個日子之後你 renew 你個保險就冇咗呢個 daily 噶，所以你可以排除呢兩間啦。如果你新買嘅話，所以如果係舊嘅咧，就係得翻 Generali、Chubb、Etiqa、Zurich 同埋 Allianz 5間俾你揀啦嚇。So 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日要討論講嘅呢一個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啊。So 希望可以幫到各位朋友啊，或者你有朋友去問，你朋友都講，哎呀好貴啊 annual 嘅，我 Allianz charge 我好貴啊 quote 我好貴，係 Allianz 係相當貴嘅佢嘅 annual insurance。So 如果係咁嘅話，你就建議係買 Grab 嘅 daily 啦。但係聽住啊，如果你係用 Grab 嘅 daily insurance，你就唔可以做其他平台噶啦啊，因為其他平台係冇呢個 daily insurance，係得 Grab 有嘅啫。如果你係有做其他平台嘅話，例如 Maxima、InDrive 啊、Bolt 啊，你就可能要買呢個 annual 嘅 insurance。So 因為呢個係要符合賣聲嘅法律啦，因為係一定要嘅，所以注意一下。如果你淨係做 Grab 嘅話，OK 呢一個Grab 嘅 daily insurance 都係適合你嘅。咁我建議咩人買呢？做 part time 嘅人買，比如講你一個月可能開機幾日嘅啫，例如一個禮拜你可以做嘅啫，或者休息嗰日你可以做。一個禮拜如果你做唔上2個星期啦，即係少過14日嘅，我都建議你買 daily 啦。因為點解？你計最平噶啦，5扣半，10日先55扣，一年計落嚟都係幾百蚊嘅啫。但係如果你係做 full time，比如講你一個月 online 超過25日 full time 嗰種，25日乘5扣半，就另外一條數噶咯。因為一個月都可能係講緊10日就50及5扣，20日就百幾蚊，一年就千幾蚊噶咯。所以如果你嘅 end 咯，好似頭先咁講，Generali 如果仲有得賣嘅話係1000蚊，咁其實你買daily 係抵啲嘅。如果你 full time，如果你係 part time 咧，就daily 比較抵啲。不過限於淨係做 Grab 啊，記住啊 ，Grab 嘅 insurance 係限於淨係做 Grab 嘅。OK 啦，如果你覺得我今日嘅影片幫到你，或者幫到你朋友咧，記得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直頭俾你睇。呢個關於 Grab 呢個就幫佢講，我喺度解釋晒噶啦。如果你再唔明或者你唔明，你可以喺下邊留言，或者你有咩補充啊？John 你講少咗，你講唔到唔啱，你講到唔正確，都係一樣下邊留言俾我，幫我補充同埋改正我啦嚇。OK，今日嘅 video 就到度啦嚇。咁我係可以幫你或者你朋友申請成為西馬地區 Grab 司機嘅Alpha John，咁你可以通過呢個電話號碼同 WhatsApp 聯絡嘅0108255874啊。OK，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嚇。Thank you，拜拜。